今日嘅講道經文係新約啊，約翰福音9章1至12節。耶穌過去的時候，看見一個人，生來是瞎眼的。門徒問耶穌說：拉比，這人生來是瞎眼的，是誰犯了罪？是這人呢？是他父母呢？耶穌回答說：也不是。這人犯了罪，也不是他父母犯了罪，是要在他身上顯出神的作為來。趁着白日，我們必須作那差我來者的工，黑夜將到，就沒有人能作工了。我在世上的時候，是世上的光。耶穌說了這話，就吐唾沫在地上，用唾沫和泥抹在瞎子的眼睛上，對他說：你往西羅亞池子裏去洗。西羅亞翻出來，就是奉差遣。他去一洗，回頭就看見了。他的鄰舍和那素常見他是討飯的，就說：這不是那從前坐着討飯的人麼？有人說是他，又有人說不是，卻是像他。他自己說是我。他們對他說：你的眼睛是怎麼開的呢？他回答說：有一個人名叫耶穌，他和泥抹我的眼睛，對我說：你往西羅亞池子去洗。我去一洗，就看見了。他們說：那個人在哪裏？他說：我不知道。經文讀畢。接住係講道嘅時間。今日好高興係有本會嘅女傳道譚嘉敏姑娘喺我哋當中為我哋證道。譚姑娘今日講道嘅題目係願我能看見。我哋恭敬嘅將時間交俾譚姑娘。弟兄姊妹平安。先係咧，邀請大家打開程序表第4頁。剛才咧，我哋一首嘅培靈詩歌，路邊的一課咧，大家有冇留意到個歌詞？其實咧就係依照住我哋今日去讀嘅經文去所寫成嘅。歌詞咧講到即係一個人啦，就係佢出生嗰日咧，佢就已經瞎眼啦，睇唔見，換嚟咧就好多是非。亦都咧喺歌詞嘅裏邊就係講到究竟係佢爸爸媽媽嘅過失啦，定係佢自己嘅過失，連累到咧佢有咁坎坷嘅人世。今日我哋所睇嘅敘事，睇嚟咧都好似係一個好感人嘅故事，就係敘事中一個嘅主角咧，佢一生出嚟就係瞎眼嘅，係盲嘅。然而咧，佢因着即係與耶穌嘅相遇，佢咧去被得醫治，去得看見。但係咧一個好感人嘅故事嘅背後咧，佢係連帶住一個咧基督徒、神學家，甚至係全人類都曾經去嘗試，又或者一直去嘗試去尋求嘅一個嘅疑惑，就係咧有關於即係苦難嘅問題，又或者係有關於一個苦難同一個嘅罪惡佢哋嘅關係嘅一個嘅疑問。究竟去受苦係咪就係因為犯罪所得嘅必然嘅結果呢？今日我哋所睇嘅經文9章1至12節，我哋一齊去睇下第2節。9章第2節，嗰班門徒咧去問耶穌，就係這個人生來是瞎眼嘅，係咪佢父母去犯罪，定係抑或係佢自己本身犯罪呢？大家咧都好想知道呢個人嘅苦究竟咧係邊個人做錯咗，邊個人去犯罪，
令到呢一個人一出世就盲眼。我哋咧對於一個人因為犯罪，佢結果咧要接受懲罰，去受苦咧，呢一種嘅觀念咧，其實絕對唔陌生嘅，甚至乎咧連小朋友都知道嘅，都明白嘅一個嘅概念。我哋有冇聽過喺街上邊咧，即係有啲父母去教佢嘅小朋友啊，就係話若果咧你唔拖實我，你唔拖實爸爸媽媽，就俾拐子佬捉咗你，又或者咧你唔乖跑嚟跑去咧，就會俾警察叔叔捉咗你。喺屋企嘅裏邊，父母都可能會同小朋友講：你唔乖嘅話，我翻學校話俾先生聽。調翻轉學校嘅老師亦都會咁樣講：你唔乖嘅話咧，我就話俾你爸爸媽媽聽。所以咧，我哋從小到大咧都會知道，我哋曳，我哋可能犯錯，我哋犯罪就會得到一啲嘅懲罰。我哋從小咧就知道唔乖就會咧去被受罰。到我哋長大咧，呢一種即係唔會再有人恐嚇我哋。即係如果我哋唔乖，我哋犯錯，我哋就會受罰。冇人會恐嚇我哋，就係因為咧呢一種嘅叫苦罪嘅呢一種嘅因果關係。已經呢種嘅思想已經植根於喺我哋嘅腦海嘅裏邊，又或者我哋好多時會聽到嘅呢啲就係一個嘅報應。香港呢個嘅社會嘅裏邊，亦都好深受呢個佛教嘅影響。正如咧，可能大家都會聽過，我哋今世即係所發生嘅事，就可能係上一世做咗唔知啲乜嘢嘅一啲嘅報應。又或者即係當然佛教又會去講，你今世做得唔好，你下世又唔知會點樣。呢一種嘅概念咧，其實我哋唔陌生㗎。有陣時咧，若然我哋直接將受苦就直接咧去解釋為因為我哋做咗一啲咧神唔喜悅嘅事，又或者我哋受苦就因為我哋犯錯，所以咧得到報應。直接咁樣去解釋嘅話咧，會唔會就係過於簡單去弱化咗呢一個嘅苦罪嘅問題咧？正正今日嘅經文嘅裏邊咧，呢個瞎眼嘅生來瞎眼嘅呢個嘅人，佢瞎眼，但係佢身邊嘅人就甚至乎門徒都去問呢個問題：究竟係咪因為佢父母犯錯，係咪因為佢犯錯，以致咧佢瞎眼？但係咧喺第9章嘅裏邊，耶穌咧去將呢個嘅問題去轉用另一個嘅向度去回應。耶穌咧喺呢度就用咗另一個向度去回應。耶穌咧去邀請佢嘅門徒咧叫到門徒喺從苦難嘅裏邊，要係睇到神嘅工作嘅可能性。我哋一齊睇經文第9章第3節去到第5節。耶穌咧去回答門徒嘅提問，就係話唔係呢個人犯罪，亦都唔係佢嘅父母犯罪。其實呢個人嘅瞎眼，其實咧就要喺呢個人嘅身上咧彰顯神嘅作為。第5節，耶穌去講到我喺世上嘅時候，就係世上嘅光。耶穌喺世上，佢係要使人去見到光。見到佢自己，佢施予拯救。所以咧，每當我哋去問究竟一啲悲劇、一啲苦難去發生嘅同時，我哋會唔會嘗試都會去問，究竟神嘅作為點樣喺呢件事去得到彰顯呢？喺過去一個星期咧，即係有機會去聽到一個嘅講座。咁有一個其中一晚咧，個講員就分享到喺佢嘅朋友。喺一件嘅真人真事，就係咧佢嘅朋友喺美國一間嘅基督教嘅寄宿學校裏邊去工作，係老師嚟嘅。而嗰間寄宿學校全部都係男仔嚟嘅。咁但係咧發生一件即係好傷心嘅事，就係當中一個即係好好嘅同學、好好嘅學生咧，就患咗一個好嚴重嘅病，咁咧。就係因為呢個男生
呢個14歲嘅學生咧患咗個重病之後咧，全校嘅師生、全校嘅老師、學生甚至乎佢自己本身嘅父母咧，都去到學校嘅裏邊，連日以繼夜咧咁樣咧去禱告，日以繼夜咁樣去禱告，禱告咧係不斷喺學校裏邊去發生。呢個嘅老師亦都見到咧，從來未見過一班嘅男生係會搭住膊頭，流住眼淚去為到一啲事情去禱告。但係正正咧，因為佢哋嘅好同學患咗一個好嚴重嘅病，全間學校嘅同學都咧抱頭痛哭咁樣去為到呢個學生去禱告。好多人咧即係去經歷即係朋友患病嘅時候咧，都求上帝去醫治，好想咧去佢哋嘅同學係得到醫治。但係上帝咧喺醫治以先，其實已經施行咗一個嘅拯救，去拯救咗呢個14歲男生嘅生命。當然我咁樣講到，我哋咧就係好想呢個嘅男生係得到醫治係好返，但係最終咧呢個男生咧都係離開呢個嘅世界。但係呢個嘅拯救就正正係拯救喺呢個學生嘅身上。呢個同學咧安息咗之後，其實永遠係與主一齊。呢一個嘅拯救唔單止喺呢個男生，即係14歲嘅患病嘅男生身上發生，甚至乎咧呢個嘅拯救係令到成間學校得到復興。佢嘅同學、佢嘅父母、佢嘅老師都得着呢個嘅拯救。好多時我哋就會係睇到一件苦難嘅事，呢個男生係患病未得醫治。但係當父母、佢哋嘅父母、學生、佢哋老師嘅分享嘅時候，佢哋見到上帝喺學校裏邊所施嘅拯救，佢哋見到上帝去復興呢間學校，復興呢間嘅學校，令到咧大家都見到耶穌嘅真光，神嘅作為就喺呢間學校裏邊去彰顯。喺約翰福音嘅裏邊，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主題就係咧光嘅見證，上帝。耶穌係世上嘅光。喺9章第5節咧就係耶穌剛才都有讀出啦，就係咧我喺世上嘅時候係上帝嘅光。究竟我哋一班嘅信徒，我哋點樣係可以見證呢一個光？點樣咧去為光去作見證呢？我哋今日睇嘅經文睇嘅敘事咧就係見到耶穌佢親自嘅去到一個瞎子嘅面前。如果你在場嘅話咧，究竟你睇到即係耶穌去走近呢個瞎子呢件事，你會有咩感覺咧？我咁講嘅時候，其實咧大家應該會去睇經文嘅時候見到耶穌去將口水同埋泥混和咗之後咧，去放喺嗰個瞎子嘅眼嗰度。如果你在場，你會有咩感覺咧？對我來說，即係對我嚟講咧。的而且確係一件好核突嘅事嚟嘅，即係口水同埋泥搓埋一嚿，仲要抹喺隻眼嗰度，好非常核突嘅事，亦都咧令到我哋去好難以去理解點解會其實耶穌可以用好多方法去醫治嘅啫，點解咧喺呢個瞎子嘅身上正正就係用啲咁核突嘅方法要去做咧？其實咧喺我哋嘅生命，喺我哋經歷上帝嘅幫助嘅時候，好多時咧我哋要回頭看。回頭去睇嘅時候，都可能發生喺我哋嘅身上。好多時咧，耶穌對我哋嘅幫助，對我哋嘅拯救咧，耶穌所用嘅方式咧，都係好獨特嘅，唔係我哋平時生活嘅裏邊、日常嘅裏邊去經歷得到、去面對得到。甚至乎咧，我哋有陣時會覺得耶穌對我哋嘅幫助咧係好核突啊！即係唔知點講俾人聽，甚至乎你講俾別人聽嘅時候，人哋都會覺得好奇怪嘅。正正喺呢件事呢個敘事嘅裏邊都係一樣，用一啲咁核突嘅方法去醫治一個瞎眼嘅呢個嘅人，唔係我哋能夠去理解得到嘅。呢個方法唔係我哋去理解得到。不過咧，除咗耶穌嘅醫治係唔能夠我哋即係未俾到我哋好容易去理解之外咧，另外更加有一件事咧，呢個嘅敘事嘅裏邊更加令到我哋唔能夠理解嘅，
就係一個咧，即係生來瞎眼嘅、生來失明嘅呢個嘅朋友，佢得見光明之後咧，隨之而嚟所發生嘅並唔係即係一齊係佢嘅身邊嘅朋友、佢嘅鄰舍、佢嘅父母，唔係同佢一齊慶祝啊，唔係好開心一齊去慶祝佢睇得返嘢，反而咧喺個敘事嘅裏邊見到咧一幕又一幕嘅茫然，一幕嘅疏離，同埋咧嘅恐懼。其實咧人性嘅幽暗嘅勢力咧，係其實比起眼睛嘅失明係更加嘅可怕。我哋有冇去想像得到，當一個失明嘅人去重見光明之後，佢身邊嘅鄰舍係唔認得佢㗎？我哋一齊去睇經文第9節，第8至第9節。經文第8節佢咁講，佢嘅鄰舍咧，同埋素常，即係平時經常會見到呢個失明嘅人，去乞飯食啊，去討飯吃啊。呢班嘅人咧，佢哋就去討論啦，就喺度講話，究竟呢一坐喺度呢個嘅人咧，係咪就係平時坐喺度嗰個嘅盲咗嗰個人啊？然之後咧，佢哋嘅對話好有趣喎。有人就話係，有人就話咧唔係，又好似係佢嚇。究竟一個失明嘅人唔係平時生活喺佢哋嘅當中嘅咩？點解佢嘅鄰舍會唔認得佢嘅？曾經咧有人去咁樣解釋到，即係咧佢嘅鄰舍唔認得呢個失明嘅人，有好可能咧就係因為一個長期失明嘅人之後，佢重見光明之後啊，佢嘅行為咧係有好大嘅落差，以致咧佢嘅鄰舍咧唔認得佢。但係咧，我哋喺呢個經文嘅裏邊去睇到，即係約翰福音佢嘅鋪排，同埋咧鄰舍之間嘅對話咧，我倒係即係會認為呢班嘅鄰舍咧，總係冇好，即係之前冇好好咁樣咧去認識過，去睇過呢一位失明嘅朋友，或者佢嘅鄰舍有曾經去對於呢個失明嘅朋友有一啲嘅施捨，又或者咧去幫助過佢，但係咧佢嘅鄰舍咧總係冇好好咁樣去坐低去認識、去了解，甚至乎冇好好咁樣去望過呢一個嘅失明嘅朋友。究竟咧係呢位失明嘅朋友看不見，定係咧佢嘅鄰舍看不見呢？究竟係佢嘅鄰舍係看不見，還是咧佢嘅鄰舍係唔願意去看見呢？對於一個失明嘅人士，佢所經歷咧，佢失明已經痛苦啦，但係更加痛苦嘅咧就係佢失明，佢重見光明之後，佢嗰班朋友嘅抽離，嗰班嘅疏離，令到佢咧更加嘅痛苦，更加嘅孤寂，更加咧佢失明嘅時候，佢被帶嚟好多嘅是非，去問及係咪邊個嘅犯罪。如果我哋睇成個第9章嘅裏邊，我哋唔單止發現咧佢嘅鄰舍係唔願意去認識佢，唔願意去承認佢之外，其實咧佢嘅父母見到佢自己個仔去重見光明之後，都唔願意去接受佢自己個仔重見光明。如果我哋睇9章第20節啦，9章20節。多一班嘅猶太人去問佢嘅父母，究竟呢一個係咪你個仔？呢個失明嘅人重見光明，呢個係咪你個仔？佢嘅父母係點樣去回應呢？佢個父母竟然話：我知道，即係我哋個仔，我知道呢個係我哋個仔，亦都知道咧，佢一出世咧就已經瞎眼嘅。但係佢而家點樣去睇得見，我唔知道。邊個開佢嘅眼，我都唔知道。你哋自己去問佢。佢已經成年，你即係佢自己嘅事，佢自己會講。我哋睇到呢個父母佢哋嘅呢個人父母嘅回應咧，我哋覺得好唔合乎常情，亦都咧好違背一啲嘅理法。點解咧？佢嘅父母唔願意好直接、好開心咁樣去承認佢個仔去見到光，去重新去得見光明，反而咧佢
佢同咧佢個仔要劃清界線。點解咧？佢父母要抑壓住佢哋感恩嗰種嘅理由，要消滅佢哋自己應該要好開心嗰種嘅喜樂咧？究竟係乜嘢嘅原因咧？正正就係佢哋父母當時嘅人嘅恐懼，就係恐懼咧，佢哋被列入為佢哋咧係耶穌嘅朋友，佢哋咧唔夠膽去能夠咧好開心咁樣去承認耶穌，以致佢哋呢一種嘅恐懼咧，去消滅咗佢哋應該要懂得感恩嗰種嘅靈。佢哋咧唔能夠去承認兒子重新得見光呢一種嘅事實。不過我哋除咗睇到佢嘅鄰舍、佢嘅父母有奇怪嘅回應之外，就連呢當時嘅宗教領袖對於呢個重見光明嘅呢個嘅人，佢對於呢個人呢有好多咄咄逼人嘅一啲嘅盤問。佢哋呢就係要去尋求去揾個點解，即係呢一個人呢係邊一個醫治佢，以至呢佢唔係要去歸榮耀俾神，而係呢去極力去證明呢邊個人喺安息日去犯罪，邊個人呢喺安息日裏邊去醫治。佢哋呢唔能夠去見證神嘅作為而喜樂，反而呢一班嘅律法教師，佢要係因為斷定人嘅不義而自義。究竟喺佢哋嘅信仰嚟講，佢哋係要讓人得到光明，見到光明，定係咧要叫人繼續喺黑暗嘅裏邊去被黑暗所吞噬呢？一個咧，好似睇嚟係有關於苦罪根源嘅一個嘅論述，正正咧就係好似我哋生命嘅反照。我哋咧，與其將即係去不斷去追問、去尋求有關於苦罪根源嘅時候，定係咧，我哋能夠去身體力行，與一啲咧仍然喺黑暗裏邊，又或者仍然喺重見光明嘅人嘅身上一齊去同行，一齊咧去見證真光嘅彰顯呢？苦難呢係我哋生命中咧即係免不了嘅一個嘅事實。究竟咧我哋係對別人嗰種嘅痛苦去好茫然、好冷漠？其實咧，有陣時我哋可能會礙於我哋自身嘅一啲嘅利益、一啲嘅恐懼，而抽身咁樣去將呢一啲人、呢一啲喺黑暗裏邊，又或者喺患難裏邊嘅人，去同我哋分離。有陣時我哋會即係唔願意去看見一啲即係喺苦難裏邊嘅人，我哋咧將自己去抽離，又或者更加自義地咧，我哋可能會將一啲重擔係加諸喺咧一啲弱小嘅社群嘅身上。呢一個，如果我哋咁樣去將一個重擔加喺一啲弱者嘅身上，其實我哋點樣可以能夠去見證光呢？喺大家嘅生活中，我哋願意看見咩？我哋願唔願意去看見仍然喺困苦裏邊嘅人呢？面對苦難，我哋咧傾向好多時就係傾向去解釋一啲嘅苦難，但係我哋係咪願意去同一啲身陷險境、身陷苦難嘅人一齊去同行呢？喺早段嘅時間咧，就有機會就翻返去緬甸嗰度，喺一個孤兒院裏邊去服侍。我已經第3次去同一個嘅地方啦。咁以往嘅2次咧，其實都係因為雨季啦，所以咧即係好多時我哋嘅身咧都會好濕嘅。咁所以咧即係過去嗰2次咧，就我哋同啲小朋友咧好少會即係一齊去擁抱嘅。但係啱啱呢一次再去緬甸嘅時候咧，其實天氣係非常之好嘅。我對於我自己咧，其實都有一種嘅突破，就係咧學習去擁抱。的而且確咧，當然雨季嘅時候可以解釋我哋身體係好濕，即係唔會習慣去擁抱。但係咧啱啱呢一次咧，雖然天氣好好，我哋個身體唔會濕，但係咧因為小朋友嘅衫啊，佢哋咧其實會出汗噶嘛，佢哋冇洗衣粉噶嘛，佢哋就咁攞清水浸一浸，咁就晾乾，然之後就着翻上身。
大家應該想像得到咧，就咁攞水去沖一沖件衫，每一日都係咁樣去得2件衫不斷去替換嘅時候，大家想像得到嗰種嘅氣味，300幾個小朋友都係嗰種嘅氣味嘅時候，其實咧對於我嚟講咧，我都係要突破點樣去擁抱呢個小朋友。當然，即係當我去嘗試去突破自己，去先係擁抱一個4歲，其實咧即係你睇落去係好污糟嘅一個小朋友。當我突破去擁抱呢個小朋友嘅時候，當然我哋言語不通啦。佢講咗一啲緬甸話之後咧，咁就好多小朋友攬住我，我亦都攬住佢哋。咁好嗰幾日嘅裏邊咧，就係不斷係被小朋友攬住，亦都我係攬住小朋友。呢一種嘅經歷咧，係喺之前嗰幾次係從來都冇發生嘅。正正就係我要去主動去擁抱，然之後咧呢一種嘅擁抱嘅愛咧就出現。好多時咧，我哋能唔能夠咧去放下我哋自己嘅利益，放下咧我哋嘅恐懼，能夠喺困苦人嘅當中去施以援助，去嚟一個嘅擁抱。擁抱咧喺苦難中裏邊嘅人，去為主去作見證，去見證呢個嘅真光。我哋同心禱告。親愛嘅主，我哋都知道苦難呢係我哋生命嘅裏邊免不了嘅一個嘅事實。求主你去幫助我哋去接受，都願意去經歷你對我哋喺身上邊所施行一切奇妙嘅幫助，一切嘅拯救。縱然呢你所用嘅方式唔係我哋所熟悉嘅，縱然呢你所用嘅方式唔係我哋能夠理解嘅，求主你都去幫助，亦都幫助我哋咧，去能夠去願意去看見咧，我哋身邊仍然喺困苦喺苦難中嘅人，擁抱一啲我哋以往咧係唔願意去接觸嘅人，去擁抱一啲咧佢哋還未看見你真光嘅人。求主你去幫助，我哋祈禱奉靠主耶穌基督嘅名字。